晒譜嘅你啊吓！你有冇搞錯啊？個老豆啱啱折墮啫，你就認賊作虎？唔係賊，係大伯。大伯都咁話啦，阿爺都係咁話。咁我要飛屎噶嘛？精死仔嚟嘅，薄口薄舌，我發你啦！唔好打頭啊！計個囉柚。媽咪啊，我大噶啦，你唔好次次都叫我俾個囉柚嚟打啦。哎呀，你出句聲，你仲激死我咩？鵪鶉咁做乜鬼啊你？你打唔打噶？如果你唔打咧，我走噶啦。係啊，你搞乜鬼啊？唔該你出句聲啦吓！個仔的而且確佢講得啱噶。吓？佢大個仔啦。喂，佢要攞面噶。你要攞面啊？都唔係認阿大伯做老豆噶，一係就認阿三叔，一係就認阿拉叔。講咩啫你？講咩啫？個大伯牛仲牛過你啊！哎呀，唉，老爺奶奶，大伯睇戲啊！你睇下啦，唉，世界咁大，無奇不有。呢個女人啊，陀住個仔又帶住個細路，個男人一走，咁你話佢點啊？日後日子點過？冇人性啊，係嘛？你咁都掉得低嘅細路，你唔好話大人啦，係嘛？少有啊！唉，係真係。有計啊！有計有計！係啫。我而家咧發現啊，原來老爺奶奶咧就好有同情心嘅。咁又點啫？佢有咩點啊？咁我哋扮可憐佢同情我，咁咪俾翻茶餐廳我哋咯。唉，真係啲女人就係都唔知係咪食豬腦大。咩啫咩啫？你諗深層啦，禪。呢家嘢如果放喺大佬兩公婆身上咧，嗰兩隻老嘢可能會起同情心。我哋兩公婆，吓？唉呀！咁點先得㗎？咁樣唔想點啫？點啊？瞓啊！瞓醒咗之後，聽日要幫人打工噶。我就唔瞓呢啖氣。瞓醒咗之後，我要翻茶餐廳聽佢指啊！有陣時馬死咗要落地行噶啦，靚女，我都夜尿瞓啦。哎呀，做乜鬼啫你？細力啲啦，俾人聽到啊，以為兩個嘈交打交添啊！做咩你？傻咗啊你！你頭先講咩啊？嘈交打交做咩啊？有啊。咩啊咩啊？嗱，我哋第一步，嘈交玩離婚。冇人信嘅，呢家嘢你玩好多次啦。咁呢樣嘢係咁搏噶啦，係咪啊？咩叫做見步行步啫？行啊行啦，咁呢步點行啊？玩陣掟嘢，你繼續睇下，佢哋有冇反應？如果有反應，我哋就越玩越大，跟住就嘈。好啊，試。喂，咩聲啊？嚇？係咪鐘啊？開工！老豆又搞乜鬼啊？嚇？咩鐘啊？喂，你搞咩啊？入去睇下啦！咩事啊？喂，咩事啊？喂！乜嘢事啊？你係出嚟講清楚。係有咩出嚟講啊？係啊，你冇理我哋啊！有嘢慢慢講啊！你一邊錢唔係真㗎？今次啊，珍珠都冇咁真啊！嗱，離婚協議書啊，我都死咗啦，簽咪得衰公。喂！鐘啊！出嚟啦！慢慢傾啦。你真係呢啲咪離婚協議書啊！我睬你都傻啊！有本事唔好翻嚟瞓啦你！真係慢慢講啊嘛。喂，鐘出喂，嚟走人！走啦！係阿鐘啊！咪翻嚟啊，衰公！哎呀，阿鐘，兩公婆搞乜鬼啫？搞到要離婚啊！真係。就係咯。唉，你唔知㗎啦，媽子，人衰起上嚟隻腳會臭㗎。係啊，就算你腳臭啊，二嫂都冇理由嫌棄你噶。就連個衰仔天優啊，而家老豆都唔認啦。真係小鬼氣嘅你真係，同細路仔鬥咩氣啫？佢貪得意啫嘛，係嘛？亂噏嘅。
唉，貪得意啫！個衰仔10幾歲，佢貪得意，我乜嘢佢都識啊！好心你啦，少講兩句得唔得啊？唉，喐啲就話離婚，咁樣好傷感情噶。我何止傷感情，我而家周身傷啦，媽子。阿忠，呢個男人嚟㗎嚇，有啲氣量得㗎嘛。開講都有話床頭打交床尾和啫，兩公婆啊，你咪就下禪咯。我點就佢揾咩嚟就啫嚇？男人冇錢啊，講乜都冇用㗎。幾年又唔係第一次嗌交呢？哎呀，算啦，瞓覺咯，瞓覺。你做咩啫？有規矩就梳化啦，我追瞓梳化得唔得？哎，有你瞓啦，媽先唔好衰仔就發爛渣喺度。咁係咯，死老母！啊，瞓覺。攞散白嚟。搞咁多嘢你真係。喂，快啲得唔得啊？嚟啊！吹靚急啊嘛！阿祖啊嚇，你見到我個樣係咪好憔悴啊？喂，二佬，你好殘喎！喂，唔好啊！你不嬲都係咁噶啦。唔係喎，我頭先對住塊鏡，哇！我發覺眼又黑咗，面又裂咗。你係咪覺得我應該翻去同阿二嫂聲 sorry，然後搬入去瞓呢？冇用㗎，二嫂瞓人咧認錢係唔認人嘅，因為咧好多女人咧揾老公咧唔係講愛情，係講個飯碗嘅啫。而你咁嘅窮酸樣，活着我都同你離婚啦！嚇你講咩啊？講啲説話嘅真係。你離婚？阿叔，咁阿禪咩意思得㗎？係呀，咪想攞翻間餐廳咯。係啦，我就唔信啦，唔打你間餐廳會離婚，做戲啫啩。好，既然係咁樣啊，兩位老人家放長雙眼，睇下我哋兩公婆真係點做。喂，阿忠啊，喂，食早餐。嘿嗯？奇啦！哎呀，起身！嚟啫，睇電視啊我。瞓覺。一幾點啊？仲瞓咩覺啫？邊頭瞓㗎啦？你打橫嚟啦！你個打橫嚟，喂做咩而家？哎呀，你兩隻衰仔咁喺度嘈乜鬼啫？哎呀，起身！你霸住張梳化，人哋坐邊度啊？咗呢一世先啦。媽子，我都係你親生㗎係嘛？我而家冇床瞓，我瞓梳化唔啱咩嚇？睇完電視你先瞓到夠得唔得？睇乜鬼電視啫？天黑要瞓㗎啦！你問呢喂，啲咁嘅唔係嘛，細路仔二佬嚇？平時食宵夜睇鬼片啊，睇通宵就得，家就話要瞓啊！唔係你都識得講平時啦。平時你二佬係老細嚟嘅，唔使做㗎。而家要幫人打工啊！咩叫做幫人打工知唔知啊？係體力勞動啊！體力勞動需要休息夠先得㗎。如果唔係聽日邊有力氣做嘢啊？淨你幫人打工咩嚇？係因為你過咗浦東直牌，係，邊個教你打㗎？天佑，係有啲紅領巾先至咁打法㗎咋。哇！如果你唔俾錢我唔得啊！係要交啲你唔俾唔得㗎。先至夠半水嚟。你唔係啊嘛？舊半水都冇啊！咩知啦？我同你二嫂啲關係搞成咁，佢將啲銀紙全部收晒，我邊有錢得㗎？喂，阿忠啊，咩事啫？啊係啊，大佬啊，即係二佬咧想同你借150蚊，佢又唔好意思開口啊，我轉告嘅啫嚇。你哋傾掂佢。借錢？唉，個衰仔喺學校開運動會，話要買運動服，我要150蚊，咁我邊度揾150蚊啫？嚇150蚊啊？喂，食飯啦！我哋分居咁耐，佢哋有咩反應啊？好大反應，咁老爺有冇話俾翻個茶餐廳你啊？諗你都唔使諗，佢話我哋兩公婆喺度做戲。有冇搞錯啊？咁多做戲啊？喂，係，仲有冇搞錯？你離晒譜啊！你真係，你嗱嗱聲好搞掂，如果唔係就多行多路。我搞掂就講，搞唔掂啊點啊？小隊啦！喂，兩個好似鐵做門神㗎，食餐飯都唔安樂。咁啊係啊嘛，離晒太無厘頭啊佢而家。食乜鬼食？見到佢都飽啦！我話你飽啦！喂，阿小二嫂，給你燉的燉盅呢。係咯，我係餵狗咯，佢唔係人嚟㗎。做戲做到咁都算結果咯，你衰公啊！你啊大魚大肉啊，我係食餅龜。人是鐵，飯是鋼，這一頓不吃還餓得慌呢。咁係咯，啊，你哋送房間去。係人都話唔使啦，大嫂你話知餓死佢啦。二嫂。
钟拿过来了。哇，你没事吧，二嫂？我不想死啊！唔好意思，我嘔白泡啊！你没事就好。这个人是鐵，飯是鋼，這兩公婆吵架常有的事，俺阿公還吵架呢。啊，吃啊！點同先得㗎？你兩公婆係嘛？你同老豆啊，俾咗個茶餐廳你嚟，我啊慘啊！逢人見到我都語我，人哋語我阿爸啦嚇，佢連老公都鬧我喎，話我嫌貧愛富喎，我嫌貧愛富啊！我都為咗呢個家啫。二嫂，這樣子你先把這燉盅喝了，趁熱俺放在。唔使啦喂，不，那個個唔使咯。你喝完再來拿，喝完再來拿。嚇，咁多謝晒喎。死咯，陰公。老婆。呢幾日阿鐘好似成日都神不守舍咁，阿禪咧成日匿埋間房度唔肯出嚟，兩個人見到面啊，好似貼錯門神咁啊！我驚住咁樣落去真係會搞出事嘅。他倆還不是看咱倆當老闆眼紅啊！老婆你睇咁好唔好啊？不如咧就嗌老豆俾翻間餐廳佢哋，費事一家人搞到面阻阻啊！那不行，俺這兩天剛制定的那個餐廳經營方案還沒來得及實施呢。常年冇食飯，嚇？點啊？夠唔夠啊？使唔使叫多隻雞俾你啊？冇啦冇啦，我已經飽到上喉嚨頂啦。如果飽啊，埋單走啦，好唔好啊？唔應該俾啲熟人睇到我哋兩公婆喺度食飯啊！哇，咁啊穿晒煲。小姐啊，埋單。幾錢啊？唔該150，149。149係嘛？150。老婆。啊。你仲有咩要交低㗎？嚇？怕你講。老公啊。啊。呢兩日咧，老爺奶奶啊，有咩變化冇啊？我兩啲咪整得古老成晒，一日到黑始終都係嗰句對白，話我兩公婆喺度做戲。我搞錯啊！我做得咁辛苦，佢話我做戲啊！老公你知唔知啊？我呢排啊，餐餐都係啃餅乾嘅啫，飲白滾水啊！唔係啊？係啊！除咗自己嘅房門，我都未行出過街，仲話我做戲，除非你戲屎啦！你一癲嘅！講到戲，有邊個好戲得過你老公我啊？嚇！你唔好咬咁多啦，嗱，嘈又嘈過啦，我絕食又絕食完啦，係除咗翻外家嘅啫。喂，咩啊？既然樣樣都唔得嘅，不如玩埋翻外家啦。哎呀，你傻都未好翻啊！如果俾我媽打啊，知道我同你離婚啊，哇！佢肯過得你啊，佢肯定咧就走去康家，你就搞到7個咁亂噶啦。咁點啊？唔係啊，我覺得你始終都要翻次外家，但係唔係真係翻，係扮翻。我明啦，離家出走。冇錯啦。嗱，你一走，我老豆老母梗係攔住你唔俾你翻娘家噶嘛。你一翻娘家，嗰兩隻老嘢冇面噶嘛。係啊係啊係啊。你話唔俾我翻娘家都得，呢個時候提條件。係啦，我就話俾翻個餐廳老闆我做咧，我就唔走啦。咁啊，一嚟就算你唔俾我做老闆啦，我都起碼唔使離開康家啊嘛。冇錯啦，你記住老公呢句説話，一日唔離開康家，就有機會攞翻個二好茶餐廳。老公，你條橋好絕啊！我聽晒你話，嗱，到時候如果我哋如果攞翻個老闆嚟做啦，咁我哋就擺翻10圍8圍。10位，攞翻先講啦。唔好坐咁耐，你走嚟收聲。扶扶我，扶扶我。咩事啊？爆得滯啊！10家爺啊！
你兩公婆卿卿我啊，匿埋間房係人台腳，幾浪漫喎啊！欣姐，你都算神奇喎！我兩公婆匿埋沿村食飯，咁都俾你撞到。呢間嘢打開門面做生意嘛，你入得時我都入得嘅啫。不過話時話咧，一時又搞離婚，一時又糖黐豆咁，係咪做戲呢？咩啊？咩做戲啊？允許你哋後生仔話咩再見亦是朋友，唔允許佢哋好來好散㗎。得，我只係想知道你哋係咪真係離婚啫？咩叫做真定假啫？離婚還離婚，食飯還食飯。你睇佢餓成咁個樣啊！佢做咗我10幾年老婆㗎啦，我都唔好提你10幾年夫妻啊！你唔使咁驚青㗎，你放心得啦。你當我乜嘢都冇睇到，我又唔會傳出去嘅，更加唔會同你哋攞咩暗口費。我只不過想喺度加粗筷子咁解啫嘛。小姐，呢度好熟嘅，自己嚟。有飯開又唔同啊！小姐啊，啱啊！你喳臨吹咗啲餸啦，你知唔知道我數啊我幾日？你再唔想餸嘅話，餓死人都有知啊！咩嘢菜啊？你哋已經埋咗單㗎啦，你慢慢。點啊？哇！二佬都搞成咁，都仲要離婚啊？我搞成咁啫？乜事啊？你唔係食成咁啊？我媽打話，好天就要穩定落雨柴。咩意思啊？有咗呢啲儲蓄，再絕食3日都冇問題嘅啦。哎呀！走。喂，二佬啊，你哋冇問題啫，咁我食啲咩啊？有錢喺度嘛，你中意食咩點咪係啦？就1蚊啊！塞多啲先得㗎，扁得滯又唔似㗎嘛。得嗰啲咁啫，得啦，好似夠啦係嘛？老公啊，我行得未啊？行啦。老公啊，咁你唔送下我？送佢？我一送你啲氣就假㗎啦。點解啊？一定要表現到你老公我鐵石心腸，話拏你走就拏你走。咁得噶嘛？係喎。仲有李一俊經過聽嗰陣時候你記住，任何人死爛，你都撥開佢哋，死人都要走，千祈唔好翻轉頭啫嘛。知啦。好啦，做咩？今晚阿姨冇晨早流流霸住張床咩你估佢想霸張床嘅啫？佢做俾我哋睇啫嘛。我今日就見佢哋一齊食飯。咩話？一齊食飯？係啊。佢兩隻嘢唔係話離婚嘅咩？媽子，佢呢樣嘢係做俾老豆睇嘅啫，背後唔知幾咁依韌啊！我早就話㗎啦，佢兩公婆做戲俾佢睇啫嘛。嗱，你哋阿成點啊？奶奶、老爺、三叔、拉叔，真係冇咁好命啊！我扯啦我。喂，二嫂，你咁夜去邊度啫？係咯。你又唔去啦？離家出走咯。不過你哋唔好攔住我。喂，二嫂啊，係我知阿二佬有好多唔着，但係你都唔使咁噶你走咗天休點算啫？有咩事老豆同你作主啊嘛。你唔使講啦，我都已經傷透心啦。你哋真係唔好攔我，唔好攔住我，唔好攔我。我二佬唔喺度咧，冇人攔你㗎。哎呀，衰仔，你噏乜嘢啊？媽子啊，佢哋兩公婆日嘈夜嘈，嘈得咁辛苦啊，不如離咗佢算啦。媽子好嘛？嗱話時話，阿拉講得啱啊。反正佢兩公婆話離婚離咗咁多次都未離醒呢次咧就搞到家嘈屋閉，等我哋冷靜下不過咁啊，三叔，我扯咗之後就唔會再翻嚟㗎啦，我。叔所問你，康其忠。
我要同你離婚。咁你不如問哎呀，禪，唔好拉我啊！阿禪媽子，病婆你越撳越捽屎，你唔使叫佢噶，二嫂咧一定諗掂去邊度，佢先行出去嘅。係啦，媽姐啊，計我話咧，最好啊，佢走多幾日，我哋可以清靜多幾日。衰仔啊！你哋好想個二佬離婚啊嚇？直死啊！阿忠啊！康家人都冇個有人性嘅，都唔出嚟追下我都有嘅。唉，再咁行法，用邊行出上下九啊？唉，死啦！一分錢都冇㗎，我今晚瞓邊啊？吓？哎呀，死得你啊！點解咁老實嘅？嗌你塞晒啲報紙，又會真係塞報紙喎！一件衫你都唔俾我啊！死得你都凍死我咩？天開始轉涼噶嘛？唔係啊，翻入去好失威啫，好馬不食回頭草啊！死頂都要噶啦！唉！哎呀，撞鬼你咩事？俾你嚇死啊！哎呀，祝師奶，你望真啲啦，我有下巴噶，唔係鬼嚟噶。哎呀，你做乜嘢你？哎呀，今日唔知食錯乜嘢啊！個零鐘啦，屙咗我7、8次，咪攞藥買啲藥咯。哦，喂，黑媽媽咁呢一個人坐喺度做咩？我離家出走。唔係，我即係我離開屋企咧，就出嚟行下、走下，咁啊順便啊，喂，你話出嚟行下、散下步、望月光咁，戚住個袋做咩？我明啦，你係咪夾大實康家嗰啲細軟，準備潛逃咧？哎呀，唔怪之啊，人哋話啦，日防夜防就家賊難防啊！你真你講咩啊？邊個係家賊啦？佢屋企有幾多嘢俾我偷啊？你黐線！哎呀，嗱，大戲都有唱啦，人不可貌相，就海水不可斗量啦。嗱，仲有啊，密實姑娘假正經啊嘛，即係你。你唔好亂咁估啦，我開估下。不過你千祈唔好話俾人知啊！我一定唔話㗎。你知你嗰把口咧，大呀啞巴咁唔會㗎啦，嘛。講啦。其實咧，就我同阿忠嘈交，咁我咪出嚟啊！哎呀，呢雲真係六國大封相咯！你康家二少奶居然會俾人蝦嘅嚇！哎呀，阿嗱，祝師奶啊，總言之你有咁大，你就作咁大。咩？你話咩？唔係，即係話你千祈唔好作到咁大，即係其實就冇乜嘢嘅啫。祝師奶，我知你嘅為人嘅，你最緊要你哋記住，千祈唔好通街幫我唱啊！如果唔係咧，就成條昌盛街，我真係好醜怪啊！嚇，好嚇，哎呀，你千祈唔好唔講添噃，煩咯。咁都喂嚇，咩唔開心嘅嚇？我俾佢哋激到錯亂啊！即係咁，你知啦，我啲街坊關係又咁好，人面又咁廣，係嘛？最主要我戥你唔憤啊！即係我最怕咧，我同人哋傾下就唔覺意咁樣即係唔覺意講出去咁係嘛？係咯。咁你話點啦？嗱咁啦，閒地50皮當掩口費。哇，50蚊啊！係啊。咁我係咪俾咗50蚊你就唔講先？嗱，你只要真係俾咗50蚊我打死都唔講，一於都唔講。知唔知點？我有錢，我聽日先俾你，好冇啊？聽日俾都得，不過我要計息嘅喎嚇。冇問題。祝師奶啊！又點啊？就咁嘅。你睇下，天又黑蒙蒙啦，而且天氣今日咧有啲轉涼啊！喂，你想點啊？我啊想屈就下喺你間屋度咧就住1、2晚咁啫。屈就下係嘛？哎呀，對唔住啊，禪姑娘，我嗰間屋咧就只係租，唔會借俾人屈就㗎。哦，租啫係嘛？係啊，咪得咯。咁啊，作家租幾多錢，我咪又租俾幾多錢咯，係嘛？係你話㗎嚇，即係作家幾多你幾多係咪？500蚊。500？你又斬我一橛啊？咁你住唔住啊？嚴計嘅話，你可以住酒店㗎。住。
入嚟啊！阿嬌啊，嗱，你同阿嬌瞓一間房啦嚇。哇，唔係呀，同佢瞓喎。我慣咗同我老公瞓啊，同女人我瞓唔着㗎。黐你個線啊！你又醒啦，我同你睡，我同佢5隻8骨龍睡啊！咁我瞓邊啊？嗱，本來咧，即係我啊，真係叫你同阿嬌瞓一間房，弊咗佢而家唔制啊，係嘛？我都唔制。嗱，咁啦，阿嬌啊，你讓出嚟，俾佢瞓梳化啦嚇。我瞓梳化？哇！你有冇搞錯啊？你收我5嚿水㗎？即係嗱，咁啦，哎呀，收你3嚿水啦，係㗎。阿嬌瞓梳化嗰陣，你收佢2嚿水，做咩收我3嚿水？阿嬌點同你咧？你知整好多㗎嘛？嗱，得，我唔同你計較呢樣嘢。咁瞓覺有被㗎係嘛？被都冇啊！你冇使眼金金及實我講明你聽。我啲被呢就係我自己用過，俾我都唔冚啊！一陣雞屎味。喂，天口轉涼會凍㗎。嗱，我係租間屋俾你，冇話租埋啲被俾你嘅喎，係嘛？唉，人衰起上嚟真係有頭有路㗎。一日最衰個衰公。係啊，知咩？哎呀，行開啲啊！老公啊，我依家響竹師奶度啊！我而家衫又冇，被又冇，你幫我諗下計啦，拎啲過嚟啊！唔方便嘅。吓？係咁啊！方便時候我就俾電話你好冇？喂，咪咁大力給我電話啊！咁啦，時。睇在多年街坊份上，你而家又俾老公拍出門咁陰公係嘛？嗱，我陣間咗爛被單啊，係咁嬲實瞓啦嚇！嗱，我警告你哋兩個啊，我而家好眼瞓，我去瞓覺啦，唔好再嘈交，唔好大聲講嘢啊！做咩飞来呀你？哎呀，老板娘，不，你千万别误会，我不是那个意思啊！我要是知道你一趟之类的话，你就打死我都不敢呐！咁你無啦啦揭嗰張被把鬼咩你？哎呀，不是啊，老板娘，你说你盖这个白布单子，这个往那一躺，让人联想的呀！你亂咁諗咩啊？吓？那个太平间嘛。嘿，我猜，哎呀！哎呀，我跟你说啊，老板娘。你说你大清早的，你盖这个白布单子往这里一躺，这个确實不很雅觀。哎呀，鐘啊，啲水都凍晒啊！喂，加啲熱水啦！而家嚟，喂，攞執茶葉嚟啊！哎呀，咁鬼多人，你一個人點搞得掂啊？叫阿禪嚟啦，你舐晒氣咁，我兩個壺做咩啫？哎呀，呢個壺係冇茶加茶葉啊嘛。哎呀，呢個壺又熱㗎。哎，真係係咧。呢排唔見阿禪嘅，阿鐘啊，阿禪係咪有病啊？佢有少少唔舒服。哎呀，喂，阿禪唔舒服就唔喺屋企休息，失咗蹤喎。呢度而家有警棍啊！竹師奶，究竟有咩警棍咁樣嚇？佢係咪喺邊度休息啊？哎呀，呢個地方咧就你又唔知，就只有我知啦咪。即係佢咧就響竹師奶。哇，喂，2個雞髀啊！哎呀，加足料俾你㗎啦，我嚟擺上你得。竹師奶，喂，咩事嗱？頭先你嘅話未講完嘅喎，究竟阿禪去邊度啊？喂，我使乜同你講啫？係嘛，我知咪得咯。咁你對於冇嘛？哎呀，使乜你問啫？哎呀，扯啦，口水花噴噴咁，係我食飯嘅，走啦。問住老豆，我翻嚟。哎，阿鐘啊，喂，阿禪仔隔離咋？我諗佢呢，梗係呢想俾個機會俾你，你咪去氹下佢咯，叫佢翻嚟啦。我氹佢做咩？我做咩要氹佢啊？呢班女人爭唔落㗎，都冇解嘅，冇老細就話要離婚㗎，呢話。喂，你咁大聲做咩啫？係你兩公婆搞咁多事幹，無非係為間餐廳啫嘛。咁係咯，你兩個都唔細噶啦，咁啊嘈下咪算數咯。其實呢，老豆交嗰個餐廳俾阿香蘭做，唉，大老細啊都係佢嚟嘅啫嘛。咁啊，佢又唔分啲股份俾阿香蘭嘅，咁你使乜計較啫？
嗱，呢啲唔係計唔計較嘅問題，呢啲成日同我哋講啊嘛，樹要皮，人要面，呢根本就係面子問題啊！我哋係老細嚟噶嘛，佢哋係打工仔嚟噶，哇！而家調轉嚟喎，你話邊個頂得順先得啊？你做佢做係一樣嘅啫，大家都係一家人。嗱，媽子，翻到嚟呢度就係一家人，就去到怡好茶餐廳，根本就係老細同打工仔嘅關係。我係出糧俾個兩公婆嘅，而家我哋兩公婆攤定嘅手板就多錢。好啦，大婆，懶得聽我講啊！我睇兩公婆做出命俾你睇，行啦。唔係啊，到家時家陣啦，仲話我哋係做戲啊？係啊。唉，好，話我做戲啊嘛，我就做出極塔塔嘅俾你睇。係咩啊？緊樹你阿媽咩事啫？阿成做咩要我哋即刻翻嚟嘅？我都唔知啊，佢話佢馬上翻嚟咯老豆，咩？你冇事嘛？我咩事啊？係咩事啫？冇啊！二叔平拎白話屋企有大件事，我以為你咩啊？閘住！我咩？咩啊？你唔使上課咩？媽咪同我請假喎。請咩假？咩事幫我請假？冇事咁請咩假？有人啊？翻嚟啦！咁多位都喺度啊？喂，二嫂啊，哥嫂我哋翻嚟咩事啫？我哋要上班㗎。我想見你哋最後一面啫嘛。嚇？咩啊？你真係啊係啦，仔啊仔，嚟揸緊時間啊你。咩啊？嗱，話你聽啊，爺爺啊，喺你細個嗰陣咧就好錫你噶，啊抱住你啦，周街去話俾人聽，我個孫啊咧幾得意，你個大個仔咯。俾爺爺抱多次啦，如果唔係就冇機會噶啦。哎呀！哇！天佑你牛龜咁大隻，喂，用咩摘個爺爺骨斷啊咧？咬啊！唉！係啦，嚟，快啲過嚟。嫲嫲都好錫你噶，你咧記住啊，嫲嫲細個餵你食飯啦，又暗你瞓覺啦，嚟啦。攬嫲嫲啦，唔係冇機會。喂，你好聲啊，整親嫲嫲。你咁大份嚇死我啦！唔係啊，冇事啊，媽媽。冇嘢冇嘢。哎呀，你又係。係啦，阿大伯啊，阿大伯喺佢未有天佑之前咧，佢當正你咧，好似佢個仔咁噶，好錫你噶。咁啊係，我而家都好錫佢。係啊，家陣個仔大個啦，有我咁高大咯。記住大伯。錫翻大伯啦你！唔係，你中國人唔興呢啲嘅，得有心啦有心啦。係咩？嗱，三叔，我唔使錫，唔使。三叔咧喺你細個嗰陣啊，不知買幾多玩具俾你玩啊！不過你咧就粗手粗腳，而家都已經玩爛晒咯。你啊，臨走之前問下三叔攞樣嘢嚟做紀念啦。手機啦，二嫂啊，咩事啫？講我翻嚟。拉叔，哎呀，你翻嚟得啱啦，嗱聲坐低先吓。嗱，拉叔，細個嗰時咧成日同你玩嘅，佢好中意你，因為你得戚，你嘟嘟咁，周不時咧打你個羅啤仔啊。咁你依家大個啦，我而家話俾你聽，其實拉叔咧，佢唔係嬲你。佢係錫你，佢先打你嘅啫。咁依家你打翻阿拉叔，就表示你亦都錫拉叔嚇。即係話二嫂啊，你黐線嘅！因為我請假翻嚟就俾呢個仔打我老公咪扣我獎金㗎。係咯，真係究竟咩事啫？而家喺度嚇？係咯，媽咪，你好似怪怪地。我驚住以後冇機會啦。二嫂，咩機會啫？我諗住湊下天佑咧。就過去竹師奶度住下先，做咩？費住煩住你啊嘛！因為遲啲咧，我同阿忠咧就搞埋啲手腳佢。搞咩？唔係，即係搞埋啲手續佢咧就離婚咯。離咗婚之後咧，我就帶阿天佑咧翻去汕頭啊！喂，你真係阿禪咁點得㗎？阿優仔係你個仔，但係亦都係忠個仔。亦係我個孫，點能夠話帶走就帶走㗎嚇？老爺，哎呀，老爺啊，你唔係啊嘛？依家我乜嘢都冇噶啦，呢個仔係我唯一嘅希望，你連仔都唔俾我，我就咩希望都冇啦。你哋唔好嘈啊！
即計我話咧，阿天庥大個仔啦嘛，成13歲人啦，咁啊佢自己可以揸主意嘅。天庥，你跟唔跟你阿媽去竹師奶度啊？竹師奶度啊？我唔去。呢度有冇好嘢食？有冇嘢喎？精死仔嚟嘅，你嫌貧愛富係嘛你啊？咩嫌貧愛富啫？唔怪得天庥嘅喎，基因會遺傳噶嘛。仔，嚟啊！攬攬媽咪啊！仔啊！你要乖啲啊，俾啲心機讀書啊，知唔知啊？千祈唔好好似你個老豆咁冇本事啊！做咧就要做大老闆，你知唔知啊？仲有乖乖地聽教聽話，如果唔係咧，佢哋打到你屎忽開花，冇人可憐你噶。仲有啊，如果阿忠咧識咗第二個女人，同佢結婚咧，唔准逼我個仔嚟嗌佢叫媽媽噶，佢係得我一個媽咪嘅咋。咁啦，奇怪啊！用埋天庥個衰仔都打動唔到兩隻老嘢嘅心啊！咪係啦，可能我哋平時演戲演得多，咁佢哋咪唔信咯。咩？老爺喺度淋緊花，快啲諗計啦！我哋而家就玩分家產嚇，分家產？哇！阻你個鬼啊！你真係開個嚇！你想點啊？而家你分家產都咩事啊？分咪分啦，嗱，把電腦攞攞。你話你攞啊？你攞噶啦嚇！個電腦邊個買嘅？知唔知啊？我買嘅咯，你買嘅攞錢嘅咯。哇咩？我問你攞錢啊？你嗰啲錢係邊個㗎？個個如果出糧交俾你嗰啲錢係我嘅。哦，咁你交咗俾我，梗係我㗎啦。你講嘢啊？得你㗎嘛？梗係我㗎啦。咁啊，搶住啲錢先就扣翻5000蚊，呢部機咧就5000蚊嚇。喂，做乜加我啲錢錢啊？呢個你嘅，呢個係你嘅，剩低落嚟嗰啲係我嘅。哇！你俾2個我，你攞4個啊？咪梗係啦。仔你又攞咗啦，我乜都冇啊！一係咁啊，我攞翻個仔我俾晒你啊！有錢你話你家賣仔啊？係啊！我乜都冇，我冇理由冇揸牙噶係嘛？我賣就賣啊，一人一半嘅仔。黐你個線，都劈開個仔啊！你想劈啊？劈死佢啊！嗱咁樣，135係你嘅，246就我嘅。咁星期日咧？星期日啦。上午你嘅，晏晝晚就我嘅。哦，咁啊，我梗唔制㗎，傻㗎你真係離晒譜，咁都有咁大聲做乜啊？附近係聽唔到嘛？佢哋分家產啊，梗係咁㗎，陰聲細氣咩叫分家產咩？嘈咩啫？唉，懶得同你癲啊！我睇電視。喂，老爺，哎呀，我錯，孤男寡女共處室啊，好有損失㗎。喂，老豆你咁搞錯，你閂埋道門，我哋2個而家分居緊㗎嘛，你閂埋道門，乜即係同居，人哋睇到會誤會㗎嘛。係咯。好啦嚇，哎呀我唔好怕人誤會咋，我怕人咁大聲啊，人哋聽到話家醜不可外揚啊。乜你老人家覺得我哋兩公婆離婚係一件醜事嚟嘅咩？我話俾你知嚇，你兩公婆離婚咧，真正離婚就係冇事啊！最怕假啲離婚傳出去咁啊多事幹啊！好，嗱，你兩公婆慢慢傾啊，我閂埋道門，你慢慢分。唉，抹盡喉嚨叫都冇鬼用啊！唉，奇怪喎，做乜呢喎兩隻老嘢一口咬死我哋兩公婆玩嘢嘅？食個秤砣啊！唉，我諗極都諗唔明，即係乜嘢辦法都用到盡晒㗎啦，已經嚇！連家產都分埋啦，佢硬係唔信喎，硬係話我哋係做戲喎。其實我哋兩公婆啲戲根本就冇問題，問題就在於兩條老嘢，從頭到尾根本就冇將腰查實聽，俾翻我哋兩公婆嘅意思。咩話？佢冇諗住話俾翻茶餐廳我哋㗎？係咁，我做咁多嘢把鬼咩？唔知懶搞。睇嚟我哋兩公婆今鑊輸晒。喂，你轉性啊嚇！你以前點教我㗎？做人唔可以咁嘅，未到最尾嗰日都唔好認輸啊！
但係你老公我而家真係冇晒計啊！我而家唯一要諗嘅就係點樣諗計將你接翻屋企嘅啫。接翻屋企？喂，你真係咁快認低威啦？咁咪點啫？啊！呢日都肯住喺朱師奶度啊！一嚟交伙食費，二嚟又交屋租，三嚟考。得，唔好講啦，唔好講啦。咦，唔係喎，老公，我哋咁，我哋一係唔搞，一係我就搞大鑊佢。你唔信我哋離婚啊嘛，我就離俾你睇。咩意思啊？咁咪即係做戲做全套，嚟真嘅咯。你諗住真係嚟啊？係啊。嗱，你唔使驚喎。嗱，咁等到茶餐廳咧俾翻你之後咧，我哋再復婚咯。依家離婚結婚咁都好簡單，好求其嘅嘛啲手續。咁到時候咯喎，可以去埋一齊咯。正所謂就紅寶換綠寶，等你唔信我哋咁離譜啊嗱。紅寶轉綠寶啊！喂，咁到頭嚟我康其中會唔會紅寶轉綠寶㗎？你驚啊？哦，咁啊睇你點對我咯。得落。又嚟食餐燒鵝飯啊！喂，幾廿歲佬嚟黑我睇二嫂，阿二嫂翻嚟啦，嗱聲啊，去街口嗰度買隻燒鵝翻嚟啦，加餸。日早啊應該翻嚟啦，一家人都做咗食兩家飯啫，竹師喺屋企始終冇屋企啲嘢冇食嘅。老豆啊，總言之，今晚呢餐飯大家食得開開心心嚇。老爺奶奶啊，自從我嫁入康家10幾年，如果我有啲咩做得唔啱嘅，請多包涵。咁啊傻女嚟㗎，碗碟都有傷痛啦，何況一家人呢？大家唔放喺心度就得㗎啦啊！麻子老豆，你哋放心，我同阿善以後都唔會有嗌霎㗎啦。好啊，好戲啊，終於散場啦！我哋等到頸都長㗎。呢個咧就當散場宴啦，個燒鵝鵝嘅。拉叔啊，至聰明啦，真係散場宴。阿二嫂，唔好理咩宴啊嚇，一家人坐度開心食飯就得啦。冇所謂嚇，好戲又好，乜戲都好啦，散咗啦啊，總要謝幕㗎。謝幕咗之後，咁嗰班東西咯，咁啊從此以後就唔係一家人啦嚇。嚇！你啱先講乜嘢？邊個同邊個唔係一家人啊？係咁嘅，三叔啊，係啊唔係，阿康生嚇呢樣嘢，我諗你應該好熟啦嗬。二嫂你話喂，我離婚證攞出嚟搞做乜鬼？咩你㗎？細路，你睇清楚啲，唔好立亂攞人啲嘢啦。咩攞人啲嘢啫？嗱，寫住我同杏子嘅名㗎。康其中蘇妙閃。嚇！